Tesla Model Y 解決行車凳嘅問題，呢套避震就啱晒啦，就係Conley嘅 Special Active 自動調節吸震力嘅避震，能夠應付任何嘅路況，吸震效能非常之高啊！好，而家就同車主出去試車，咁呢一部呢，就係 Tesla 嘅 Model Y 裝咗Conley嘅 Special Active。好，問一問車主，感覺上而家裝咗之後個感覺點樣呢？好舒服啊！舒服。咁個震盪嗰啲感覺呢？正常咯。正常咯，係啊，但係都舒適。舒適嘅，即係好翻，即係冇咁彈得應該唔講。冇錯。好啊，我哋一陣間試下轉彎嗰個感覺啦。好，我哋試下呢個彎啦，睇下轉彎嗰個傾側度。嗰個操控點樣咧？轉彎定咯，好定嘅。係啊，有路感都 keep 到有。keep 到路感係。咁做比以前會唔會好咗？轉彎穩定㗎，係啊，穩定咗嘅，有改善㗎，係。OK， 明白。舒適性提高咗之後，連操控性亦都相對嚟提高咯。全靠自動調節吸震力嘅避震先做到㗎。聯絡我哋 WhatsApp 63409933。